好，而家講翻利物浦對史雲斯同埋呢個阿德萊德聯對呢個韋靈頓鳳凰，即係呢兩場波呢，就相隔一兩日咁樣。咁佢兩個操盤手法咧其實都類似嘅。咁佢哋個 shorting 位就係半一，然之後起1.84、1.84咁樣，兩個都係收1.92、1.92咁樣嘅。咁兩場呢，其實呢個手法好似好相似，咁但係個結果呢就好相反。咁利物浦呢場呢，即係睇翻馬會同埋呢個麥卡咧，佢 initially 起嗰個位咧係差唔多，然之後嗰個轉變呢都好似，但係唯一一個數值佢最尾係唔同嘅，即係麥卡咧就一路升到去臨尾咧就1.92，咁而JC 咧就係由1.83，即係其實差唔多，但係後尾咧佢都始終唔敢升咁多。點解？因為可能即係佢可能收到風，或者知道利物浦可能係真係會贏硬咁樣，咁可能佢都唔敢升，即係驚俾人睇穿咁。因為係啦，咁佢就升咗少少咁樣，咁就係呢度。咁呢個數同呢個數，即係你可以睇到就係、即係馬會係即係好明顯就係佢知道其實即係佢知道呢邊係有着數咁樣，咁佢梗係唔會俾着數你，即係唔會俾多相對喺隔離爭七個 percent 咁樣，咁佢一定唔會俾着數你，咁所以佢特登開低啲，即係從呢個角度去睇咧，就係即係馬會其實一早嘅 determine 咗咧，利物浦係會贏嘅。咁至於睇上邊咧，阿德萊德聯咧呢場咧就係3-11打嘅。咁咧呢場其實好似咧，即係佢兩人即係佢開得好低，相對其他 shorting 嘅時候，佢開得好低1.78，咁即係好似覺得喂，咁主勝啦，應該或者上盤啦，咁都好大機會啦。咁而睇翻佢最後嗰個位咧，即係呢個位要即係好留心，或者都係 miss 咗嘅。我就係佢臨尾咧，佢嗰個客勝咧4.65咧係相對全版嚟講咧，都係一個最低嘅數嚟㗎。即係4.65相對呢個係4.8，跟住呢個咧就5.25咁樣。咁成版嚟講佢係最低咁樣。係啊，佢一開始咧其實因為佢全日得一場波，咁佢係擺重兵喺度對付你咁樣，咁佢就開個位咧就係扮係上盤，扮係好似用翻利物浦嗰場 case，喂佢開好低喎，咁應該贏硬啦，應該咁樣，咁而臨尾先 show 翻其實成個 situation 其實係相反，即係好明顯其實佢知道阿德萊德聯其實一早已經贏唔到，即係主勝一定冇可能扮晒呢邊，然之後臨尾先 show 到其實先至係下盤，即係應該會 away 咁樣，咁其實就係咁。